今日嚟咗萬好，會試下佢嘅焗豬扒飯咖喱汁。呢個咖喱飯由我 order 到咧，其實唔夠2分鐘。咁好明顯係做好晒，係咁要整翻熱佢。咁啊唔係一定唔好食嘅，不過可以試一試先。不過嚟到都好香，呢啲薯仔嚟嘅，食落咧好脆嘅外面，幾好食。再睇下塊豬扒，色水都唔錯。等我咬一啖先，好入味，好夠腍添。可以睇到啊，睇都感受到佢腍。咁同埋我係選擇咗咖喱啦，咁咪好香。試埋個飯啦，我冇刻意去撈啲汁，咁所以咧就而家整翻少少汁啦。個飯咧就應該冇炒過嘅，就咁焗啦，都算軟熟啦。因為有時焗飯咧啲飯比較硬，呢個唔硬啲飯。咁我食真啲咧，佢係有炒過，仲有少少蛋你可以見到，雖然唔係好多，都幾靚啊個質感。再講翻啲咖喱啊，咁呢度嘅咖喱咧唔係偏辣嘅，但係都好香喎。咁所以如果怕辣嘅人咧，又想試咖喱咧，呢個咖喱焗飯非常之啱佢。配菜方面，佢就揀咗少少青椒啦、紅椒啦，同埋當然唔少得嘅洋葱。其實洋葱真係好食，又有營養啦，又可以中和翻啲油膩。不過頭先食嗰嚿嘅洋葱咧就生咗少少，有少少辣，可能亦都係揀洋葱嘅品種有關。整體上成個 portion 都 OK 大啊，我諗都可以好飽，一個人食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如果堂食都用紙杯咧，雖然係慳咗啲人工，但係都幾唔環保。呢一個焗咖喱豬扒飯連埋一杯飲品，大概係16蚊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嘅分享，歡迎訂閱我嘅頻道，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你仲可以分享埋俾你啲朋友添。我哋下一條片見，拜拜。